網店做唔到嘅嘢，都冇真正做生意嘅經驗。有時半夜都喺度覆緊 email。最大滿足感其實係嚟自人同人互動。好似對抗咗呢個而家主流嘅消費主義，未必賺大錢，但係可持續。而呢樣基本嘅嘢都做唔到嘅時候，你又談何持續呢？當你好想做一件事嘅時候，你可能同時會失去咗嗰啲嘢。Hello， 大家好嘛，我係 Kristen 啊。由今年開始，我藉住呢一個 channel 陸續接觸唔同嘅人，同佢哋傾偈，了解唔同人嘅生活。今次我嚟到開咗冇耐嘅馬灣1868，探訪首飾小店鴛鴦美，同兩位主理人傾下開鋪嘅生活。Hello，我係沙人。 Hello，我係阿婷。話就話係主理人，其實沙人同阿婷都係普通嘅打工仔，一邊返 full time 一邊創業。一開始淨係透過經營 IG 同埋參加市集咁樣去做，喺資金有限之下，仍然想盡可能咁搜羅世界各地唔同嘅手工創作品牌，將佢哋嘅 product 帶嚟香港俾人認識。而且款式通常都淨係入一件，都係因為手工兩個字本身嘅價值。第一就係我哋希望我哋落咗單之後，我哋快啲都回收得到嗰件產品啦，而我哋盡可能就快啲可以俾我哋顧客望到啦。第二樣嘢就係其實我哋都尊重個手作人，我哋自己都身邊有朋友係做手作，我哋知道佢哋去用佢哋熱情去技藝去做嗰件產品嘅時候，佢每次每一條又有獨特性嘅，其實佢都要需要用好多時間，佢唔係粗製濫造。咁所以變咗我哋有時候落一啲大啲嘅訂單咧，其實我哋都係唔想催佢嘅，因為佢哋個立場佢係想做好嗰件事啦。咁我會覺得，如果我哋去令到嗰件事加個期限或者要去趕工嘅時候，某程度上就好似變咗得啦，即係變咗好機器化嘅大量生產。我哋個立場就係覺得，有時去人手 handmade 嘅獨特性就係因為佢每件都會唔同，有啲瑕疵或者有啲不完美。我哋覺得就好似人一樣咯。我哋去揀手工製作嘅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希望嗰件事係有獨特性之餘，嗰件產品係可以帶到一啲特別嘅嘢俾個客人嘅。而嗰件事佢未必係有零瑕疵，因為如果真係好想要零瑕疵，其實我可以好老實講。機器做嘅大多數都係比人手做係更加靚，咁但係我覺得有時有一種獨特性唔係一啲好完美嘅可以取代咯。人有嘢記憶點嘅嘢，通常係一啲唔完整嘅嘢，可能令你更加有印象。啱啱6月先至喺馬灣開實體鋪，為咗夠交租，好多人會發展埋線上生意。但係喺呢一個乜嘢都講求數碼化嘅年代，佢哋始終堅持唔想做網店，因為沙人佢自己本身正職就係喺一間大型連鎖鋪頭做網上銷售嘅生意。佢覺得網店始終取代唔到面對面同人嘅嗰種珍貴嘅連結。但係開喺馬灣一個除咗街坊平時都唔會好多人入去嘅地方，佢哋係咪真係頂得住㗎？我哋如果好容易去做一個網店嘅時候，我哋可能真係多咗一張訂單，或者會多啲訂單，甚至我哋可以做多啲推廣添。咁但係我哋冇辦法見到個客人，我哋冇辦法可以好直接咁將我哋中意嘅嘢，用一種面對面嘅形式去介紹俾你，要去話翻俾你聽個品牌嘅故事。除咗頭先我講個 point 之外咧，另外一個就係我會覺得有一個場地啦，我哋可以盡量展示晒我哋嘅實物俾客人 touch and feel， 係網店做唔到嘅嘢。首飾類你見到張圖，可能其實都唔係 exactly 去攞上手。我覺得如果我攞住一張圖去令到你買，雖然嗰下你可能買咗，但係當你收到實物嗰種滿足感或者你開心程度，可能冇你真係見到實物而做嗰個決定嚟得咁好咯。我哋啱啱開始嘅時候，我哋都有 website 嘅，但係 website 因為我哋未係咁出名，所以個流量都比較低，咁所以我哋就會選擇一個更加直接嘅方法，就係擺市集，咁至少可以 reach 到多啲嘅人面對面係啦。聽你哋咁樣講咧，令我諗起即係而家雖然網店係已經係主流啦，叫做好多人咧就係click 咗入去睇完張相啦，覺得咦幾靚喎唔錯，跟住就買㗎啦。就係嗰下咧有少少衝動買咗翻嚟，然之後咧拆開，哎呀都好似冇想象中咁中意，就係你頭先所講嗰個 feel 咯。即係如果真係好似你而家咁樣有一間 studio 啊，真係有實體鋪俾人真係逐樣摸下睇下，跟住又聽你講下可能每一件首飾背後嘅一啲唔同嘅故事咁樣，嗰個刻落去個心入邊嗰個感受會深啲嘅。我真係諗起，就好似對抗咗呢個而家主流嘅消費主義。係，其實我都覺得我哋係
唔係好擁抱到即係依家個趨勢。阿婷頭先講話我哋嗰陣時市集啦，即係除咗係因為即係我哋頭先講想再近距離啲見到我哋顧客想俾佢哋 touch and feel 之外咧，擺設入你知可能即係一張長嘅台啦，其實都唔夠足夠空間去陳列一啲其他嘅，例如舉例可能擺啲袋啊袋類啊，咁反而依家呢度咧就可以令到個客。即係客人或者我哋嘅朋友嚟到，佢可以有一個更加放鬆嘅心情去睇，因為始終市集咧可能人來人往啦，你未必可能每個客人佢都係駐足喺度睇好耐啦，可能會多咗人啊可能你個心情就會相對地緊張啲，你就唔會駐足咁耐去睇。咁但係到你真係我哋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地方，咁其實每次嚟嘅客人，我哋都希望佢可以嚟到其實感受到個馬灣時間。係啦，即係呢度一個專屬嘅時候可以入咗嚟，有一個特別嘅空間，令到你可以放慢你腳步嘅。咁會唔會都係呢個原因，即係感受馬灣嘅節奏嘅步伐，令你覺得就算即係馬灣好似一個冇咁方便嘅地區啦，即係私家車唔可以入啦，咁要靠佢嘅交通，一個比較遠少少嘅地區，但係都唔緊要咧，所以你哋都即係都 OK 咧，覺得。初頭係真係好擔心。但係其實我哋都嚟過呢度2-3次啦。我哋入到嚟呢個地方嘅時候，我哋發現係當然佢裝修到好 colourful 啦。呢個都係我哋希望帶嚟開心嘅感受。當一個人去一個好色彩繽紛嘅一個環境咧，你個心情好自然就會隨住嗰個環境而有啲變化。出邊就好近海啦，又可以感受到個天氣變化啦，可以睇到日落啦。咁其實呢個都我覺得係一個好舒服嘅空間嚟。當然擔心嘅位就係，正如頭先你所講啦，即係可能會交通冇咁方便啊。咁亦都可能會擔心啲人流啦，會唔會真係 afford 到個租金咧？呢個因為我哋其實都冇真正做生意嘅經驗啦。我哋喺咁多要 own 嘅情況，我哋都有啲財政上嘅憂慮嘅。其實我哋其實係6月14號開，我諗阿婷都記得嗰日係3號風球。係啊，所以天氣呢度都係一個問題。我諗天氣對我哋其中一個就係我哋最預料不及嘅。過去嗰2月我哋真係去經營呢一度嘅時候，就發現打風落雨真係冇人入嚟嘅喎。係啊，咁咧入唔到嚟。呢度戶外嘅打卡位會多啲嘅，咁大家就會知道天氣不似預期嘅時候，就會可能選擇第2日先會入嚟。呢一啲都係一啲我哋喺嚟之前未有，即係我諗考慮得好充足嘅部分咯。但係我覺得呢啲困難點係可以用其他嘢去克服嘅。例如我哋如果人手許可嘅時候，我哋都可能會繼續去參加一啲市集啦。我哋去繼續認識唔同區嘅一啲新嘅朋友仔啊。雖然頭先講話會有啲財政嘅憂慮啦，但係其實最大滿足感其實係嚟自人同人互動啦。你禮拜6日翻到嚟嘅時候，我見到啲人好開心入嚟鋪頭啦。其實呢個係會俾到動力我哋咯。有少少似正職以外，仲有額外一個不凡時間入到嚟可以叉電。尤其可能唔係淨係特登即係入嚟馬灣嘅一啲新嘅朋友啦，可能係住喺呢度嘅人啦，我哋都感受到佢哋嘅溫度。我覺得有時有啲人同人交流咧，除咗我哋想做之外咧，其實入嚟嘅人都俾到一種力量我哋嘅，同埋我哋有好好嘅好 friendly 嘅鄰居咯，即係可能新進駐嘅一啲小店啊，咁我哋其實都佢哋好 nice 嘅，好似一個好迷你嘅小社區，咁然之後大家鄰里關係其實好緊密咯。同埋你哋都會 cross over，我知道。係啊，因為我哋就即係盡量做啦，因為始終有正職去維持咧，就我覺得都係可以盡量諗一啲新嘅 idea 去同依家嘅其他界鄰社做一啲合作啦。呢個都係我嚟緊想推動嘅嘢嚟嘅。我哋都開始有個小型嘅畫展展覽啦，同 Alice 去做即係合作嘅。咁佢嘅作品都係我哋好中意。咁嚟緊都會 keep 住會有一啲我哋中意嘅嘢去展示俾大家，無論佢係一個可能係畫展，或者可能係其他形式嘅一啲展覽啦。咁其實我哋都希望可以揾到多啲，同大家一齊去發掘咯。即係好似 connect 緊呢一個小社區。我就希望大家做到多啲互動咯。有 full time 嘅金門，Zion同阿婷先至可以有少少任性咁樣去堅持開鋪頭嘅初心，同埋利用實體鋪嚟施行唔同嘅合作實驗。講到尾都係因為好重視人嘅故事同埋連結嘅溫度，但係時間真係一個問題嚟㗎。最密係幾耐參加一次市集？1個月1次？1個月4次啊！ 1個月4次，時間方面你哋真係點樣去分配咧？我想問下，1至5又要翻工咁樣。冇㗎，真係偷空閒，即係翻工前、放工後同埋 lunch time 嘅時間咯。加上同埋我哋啲牌子嚟自世界各地咧，會有嗰個時差問題，咁所以有時半夜都喺度覆緊 email 喎。使唔使瞓覺？其實有時咧，你一
見到咧嗰個 email 有回覆，其實好開心，因為有時我哋始終我哋仲係好細間啦。咁我都理解我哋有時越級挑戰一啲即係開始有啲名氣嘅一啲品牌，我哋雖然好中意啫，咁但係其實係好困難嘅。如果真係好似頭先阿婷講，半夜收到叮，咁我哋其實係好想即刻覆嘅。對我哋嚟講一種鼓舞，就算最終唔係真係可以入到翻嚟，其實喺個過程裏邊，我哋都可以感受到大家互動嗰個連結啊。都係你哋即係開呢間鋪頭嘅一個其中一個係係啊，其中一個初衷啦。即係我覺得可以連結到其他世界各地嘅人啦，同埋可以俾所有嚟到呢度嘅顧客可以感受到，可以帶佢去做一轉唔同地方旅行嘅感覺。租咗呢間鋪頭。你都要開鋪噶嘛，咁但係又要翻工，咁點算咧？所以我哋通常都淨係星期六日翻嘅，係3、4、5就有屋企人幫手。閒日都係我媽媽會喺度啦，所以其實某程度上我哋都係一個家庭式嘅經營嚟。可能大家嚟到閒日嘅時候就可以同我媽媽打下招呼啦。但係就算係咁啦，即係可能有各方嘅支持，跟住自己又即係可能有滿足感嘅，但係都會有攰嘅時候咁咯，好攰嘅時候，即係真係可能係放工又冇得休息啦，又或者俾人拒絕俾啲 vendor 可能唔理你嘅時候，等等心理上、身體上攰，你哋點樣去支撐嗰啲攰？或者有冇諗過真係要放棄咧？不如放棄啦咁樣。我哋會一齊唔知醒，係啊，最多嘅時候就係可能即係因為舉個例啦，以前嘅市集你哋都會，例如之前嗰晚真係搞到好夜啦，日真係會唔知醒，身體話俾你聽，好似一個信號提示你啊，你係時候要休息一下啦，你好似太衝啦，不如你個人去平復一下啦。其實我哋都有諗過呢個問題，但係我哋去諗邊樣嘢更加我哋最想做呢？呢個世界上其實冇十全十美嘅嘢咯。我哋其實去選擇去做呢件事，其實一定有一啲嘅，即係我哋會失去某啲嘢。咁當然我哋係慢慢攞緊個平衡啦，即係希望可以盡可能做到我哋中意做嘅事之外，就可以照顧到自己嘅身體啦。確實係嘅。情緒上嘅影響係大啦，因為有好多擔憂都係你去開始有更加多嘅負擔，而亦都你自己頭先問我會唔會有一種想放棄，其實會有㗎。最攰嘅時候，個腦係交戰，即係另一邊又話俾你聽，算啦，你放棄啦，你唔好做啦，你都唔會做得好好㗎啦。另一邊你就好想堅持去做呢件事啦。咁我哋嗰種經歷就係其實更加多係唔想，除咗自己即係唔想放棄之外咧，另一個就係有一啲當初俾鼓勵説話你嘅人，甚至你個腦海裏會浮現一啲佢真係好欣賞你做緊嘅事嘅人，會令到佢失望，而佢嗰種唔開心係會浮現喺個腦海裏邊咯，所以會有種堅持嘅動力。不過老實講都係瞓3、4個鐘。平均，依家好啲。依家都係，依家好少少嘅，我諗都有4個鐘嘅，4、5個鐘，係啊。靠熱情。不過係熱情，我覺得係好似男仔會中意打機，係啦，即係你好投入一件事嘅時候，其實你就會忘記嗰個時間，即係我覺得某程度上係進入咗嗰種狀態啦，而家。我覺得每個人中意嘅嘢唔同啦，而係揾到自己想做嘅嘢，呢樣嘢係人生嘅。我覺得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事嚟嘅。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其實我未揾到喎，係咪我應該放棄去揾呢？你去試，你要接受，未必係每一樣嘢你都係 handle 得好或者做得好。但係如果你唔試，你唔踏出第一步，你就冇可能知道自己會唔會真係啱或者中唔中意做。試到自己想做嘅事，過程一定係好多困難。要點樣去令到件事可持續，同時又平衡到初心，都係一個我啦、Sian、阿婷，甚至其他創作人、創業者一路發掘緊嘅課題。鴛鴦尾提供咗個地方俾世界各地嘅創作者去做到呢個平衡。Sian 同阿婷希望自己都做得到。有時會有啲肉啊，或者係做一啲金屬鏈啊。當真係建立到呢度嘅時候，我哋發現原來夢想有好多時候係要實際地揾一啲其他嘢去支撐，咁你先至可以令到件事可持續。而可持續喺我嘅字典裏邊咧，呢3個字係好重要嘅。你好中意一件事，而如果你唔能夠令到佢可以延續得到比較長啲時間嘅話，其實佢就會消失，你就冇辦法再繼續經營呢一個地方，令到佢緩步發展嘅前提之下，你係要有資金去 support， 咁所以正職對我哋嚟講仍然都係重要咯。希望令到呢一度盡可能再延長啲，令到大家都覺得安心嘅。你點樣令到嗰件事安心呢？就係你令到嗰件事可以持續，令到覺得嗰件事唔會消失。即係未必賺大錢，但係可持續。係未必賺大，因為其實我會覺得有好多，我諗
大家都知道啦，香港有好多連鎖店啦，係我覺得佢哋好勁，可以做到好大嘅生意啦。佢哋可能觸及到好多更加唔同嘅客人啦，佢哋可能每年會營收好多啦，而佢哋都可以養活到好多家庭啦。但係係咪即係我哋想要嘅嘢呢？我哋強調人同人之間建立嘅關係。如果當有一日唔係我哋去睇個鋪頭嘅時候，我係揾咗另外一啲嘅同事照顧呢間鋪頭嘅時候，仲係咪仍然係嗰種溫度呢？仲係咪仍然係嗰種感覺呢？當一間公司去慢慢變得更加強大，或者佢有更加多分店嘅時候，呢一個係一個取捨嚟嘅。係而我哋去強調做手作嘅時候，我哋係唔係可以 afford 到我哋嘅手作人，我哋合作緊個品牌，佢係咪可以 fulfill 到咁多訂單呢？會唔會影響咗個品質呢？我哋好想繼續營運呢度，甚至我哋可能會想換一間更加大嘅店面，就多過我哋再開好多唔同分店咯。因為你做一件事，你最令到自己開心就係你維持到你自己最想做嗰個模樣。我諗起你上次問我咧，有冇諗過有自己嘅團隊？我都係同一個諗法，就係我想像唔到，即係最多可能叫男朋友幫手拍。但係當真係有一啲其他人啦嚟組建呢個團隊嘅時候，即係幫我可能剪片或者做內容，好似就唔係我自己想做嘅嘢咯。當然我可以同佢講，我想要啲乜，想要啲乜，想點樣呈現個鏡頭。但係始終背後嗰個靈魂好似唔係我咁樣，同你個諗法有啲似咯。係，不過我哋希望保有嗰種溫度嘅情況之餘，我哋都可以繼續夠交租啦，我哋繼續聆聽啲地方啦，我哋繼續令到大家嚟到嘅時候可以源源不絕望到一啲新嘅嘢啦。當你如果係連呢樣基本嘅嘢都做唔到嘅時候，你又談何持續呢？咁如果每次客人嚟到嘅時候都係嗰啲嘢嘅時候，其實係唔係好呢？即係我自己去每個地方，我想 explore 更多嘅時候。我哋都希望個客人每次嚟，哇！你又唔同咗，多咗啲新嘢喎，好靚喎呢個，呢真係我哋好中意聽到嘅嘢嚟嘅。而家鴛鴦味總共有大約60個品牌嘅 products，佢哋透過飾品帶客人遊覽嚟自法國、希臘、美國、加拿大等等好多唔同地方嘅創作故事。我都希望透過我嘅片，可以聚合到唔同人嘅生活，分享更加多有關活着嘅可能性俾大家。雖然我哋做嘅嘢唔同，但係想做到嘅目的可能都有啲異曲同工啊！藉住呢一個緣分，同鴛鴦味合作，要送禮物俾大家啦！只要睇緊呢條片嘅你喺下邊留言，講下有冇啲想做好耐但係一直唔敢去嘗試嘅，或者最近終於都的起心肝開始咗嘅事，有啲咩感受？如果聽完 Zion、阿婷，甚至係我嘅故事之後，叮一聲嘅 moment 都可以寫低講下俾我哋知，我哋就會揀最 touch 到我哋嘅3位朋友，送出由我親自喺鴛鴦味揀選嘅飾品禮物名單，將會喺我下一條片嗰度公布。到時你哋可以去到鴛鴦味嘅鋪頭，同Zion同阿婷 say 個 hi 攞禮物。嗰日喺鋪頭3份禮物，我真係揀咗好耐，完全係考起我呢個選擇困難症嘅人啊！嗱，好老實講嘅，呢個咧就半停產狀態㗎啦。邊個啊？呢個？呢個狀態嘅，係啦，即係佢。如果我哋可以做到嘅嘢，我覺得其他有同樣諗法嘅社會人啦，其實可以堅持到同埋去踏出你哋嘅第一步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事咯。呢個係我希望可以傳遞呢個信息咯。我覺得踏出第一步，就算中間會有好多要 suffer 嘅嘢啦，可能會過程有啲辛苦嘅地方啦，或者會帶嚟一啲唔開心啦。但係我覺得只要嗰樣嘢你係真係好想做嘅時候，都值得做。大家要接受到，當你好想做一件事嘅時候，你可能同時會失去咗嗰啲嘢。人生嘅命題要上最大嘅課堂就係要取捨。同埋講起取捨就係人人唔同啊，嗰個取捨嘅標準，即係譬如我係可以即係放棄全職去即係做發展我想做嘅嘢嘅。咁但係你哋覺得全職好緊要，但係完全冇問題㗎嘛，只不過係大家嘅取捨唔同。係啊，但係我係覺得勁嘅，即係如果可以真係全心全意地做一件事，而可以即係好瀟灑地做。我覺得係即係我哋自己都係好羨慕嘅事咯。咁但係我哋既然揀得定一條路，我哋就要堅持翻自己嘅路線咯。呢啲唔係對與錯嘅遊戲，而係大家選擇咗2條唔同嘅路徑去 achieve 同一件事咯。同樣嘅嘢就係要堅持落去啫。我覺得你哋好勁㗎，多謝。4個鐘我真係唔得嘅。係啊，我覺得你喺衡量自己可以承擔嘅風險下，試下都無妨嘅。係啊。同Zion同埋阿婷傾完偈，覺得自己又收穫咗滿滿嘅動力。好似Zion話齋，佢哋做到，我做到，你都一樣可以做到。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多謝你哋嚟睇啊！都想多謝訂咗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們支持我，一路喺呢一條路上面前進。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
當然你話將來會唔會希望自己可以瞓多啲？希望啦，係啊。一定會嘅。但係即係，一定會。但係我哋瞓得多嘅時候，我哋就會蠶食咗，即係可能我哋屋企人啊睇過佢哋就會辛苦咗咯。或者到時係營業額 OK 而令到你哋可以瞓多啲咧，而唔係要屋企人做多啲咧。咁希望我哋真係去選物嘅產品真係得到更加多人嘅喜愛啦。希望呢度嘅一個故事，希望可以令到大家即係可以俾一個機會。我哋俾一個機會馬灣，如果你從來都未嚟過呢個地方，除咗我哋之外，其實呢個名社區仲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啦，佢哋都好有自己特色，我覺得都係值得大家嚟發掘一下嘅。其實我自己就係一個衝動派嚟嘅，即係我會覺得好多嘢係如果你諗得太仔細，你就唔會做。我係瞻前顧後啲嘅，同埋杞人憂天啲嘅，可能會覺得自己有多啲把握，同埋知道8-9成個 situation 同埋個後果或者影響，先會去決定做嗰件事。即係可能有 plan A、plan B 咁樣。冇錯冇錯。至於你話點樣去修正呢一啲嘢嘅時候，我諗都係理解對方去點解要去有呢個提議啦，然之後再反思問下自己，因為我覺得每件事依家令我感受最深就係做完你要諗下自己做嗰件事有冇真係影響到身邊最重要嘅人啦，而佢俾嗰個意見佢一定唔係針對你本人去做啦，佢都係大家睇嗰個 perspective 唔同咯，大家知道對方點解要咁做，而係再盡量攞個平衡咯。好，完成。耶耶！